其實公司好多穿越劇嘅喎，如果一講起呢個 topic，你會諗起咩劇咧？即係我會回到三國啊、要超時任務啊、尋秦記啊等等，因為我覺得其實一超時空咁樣去橫跨嘅時候咧，其實觀眾就真係要坐定定喺度，咁大家就可以追嗰個劇集，有一種嘅趣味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所以我哋即刻睇下《超時空男神》嘅宣傳片先。根據《四庫全書絕密番外篇》記載，明朝萬曆29年，一嚿唔知乜嘢嘅石撞落地球，將3個男神仲有個太子妃彈咗去一個唔知乜嘢嘅地方，人稱Hong Kong。太子妃，我係明朝萬曆皇帝太子妃，我係清朝橫珠格格小燕子。袁素雲，陀地。今時唔同往日，一個宣會兩個雲。明朝大武將，執台抹條醬。古代大文豪，街邊賺幾毫。深宮小李子，林女為銀紙。我係太監。你究竟揀2017年嘅我，你話明朝嘅太子妃？在下答應個太子，要將太子妃安全護送翻嚟明朝啊！正所謂火車唔等人，執好包袱好喜候。明朝滅亡咗㗎啦，你哋翻去都改變唔到歷史㗎。月空穿梭400年，超時空男神。哇！原來呢套係搞笑劇嚟嘅喎，不如即刻請出我哋嘅演員，包括曹永廉、田蕊妮、蕭正楠、朱晨麗、吳業坤、黃君馨同埋何廣沛嘅，歡迎晒。Hello， 點啊？喺呢度大家企邊度啊？你中意啊？唔係，其實係冇中意嘅。佢啲啫。你好，你好啊，點你好？大家好。其實點解我會話咧？其實見到曹永廉同埋蕭正楠咧，已經好期待啦。因為兩位咧，其實私底下都好 Q 㗎啦，好 friend 㗎啦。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不如介紹下你哋其實呢一套劇集。亦都好易拍㗎啦，係嘛？你哋兩位嘅對手戲。其實數下，我同阿廉都已經係第6次合作㗎啦。咁都好多個劇集㗎啦。咁喺佢身上，其實呢幾年都學咗好多嘢嘅。即係只要你唔好學佢啲嘢咧，你就會成為一個好嘅演員㗎啦。咁所以我都好多謝佢嘅教導咯。即係反面教材嚟嘅。冇錯啦。咁啊，講翻我哋部戲啦，《超時空男神》啦，你唔使講嘢。佢一路諗緊點樣，一路諗緊。我好少聽到啲後輩咧咁樣講啲前輩嘅。係啊，繼續啊！咁啊，今次《超時空男神》咧就我啦、廉啦、廣沛啦，同埋君馨啦，我哋4個咧就係由大明咧就回到呢一個現代嘅。咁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唔見咗阿太子妃啦，所以我哋就現代揾太子妃。咁但係咧喺香港咧就竟然俾我見到一個美貌與智慧並重嘅阿田啦。冇事啊嘛你？佢係咁寫，會唔會係？頭先我都覺得你會唔會係近視啊？要 turn 下先講到出嚟嘅。係嘛？我都見到你有啲難度嘅講呢句。咁就最尾會唔會翻去咧？同阿田個感情又點咧？咁大家真係要拭目以待啦。係啊。同埋廉咧？咁喺套劇我最開心嘅就係阿蕭做我哥哥啦，第一件事。哇！佢做你哥哥。係啊，好有說服力㗎。其實即係譬如戲裏戲外，佢都係我契細佬嚟嘅。因為 keep 得好同 keep 得唔好，好容易分到嘅喺個樣，係啊。咁加埋其實佢有埋須啦，喺套劇有個別有啲場口，其實做我阿爸都得嘅。係啊。不過呢套劇咧，其實開心嘅，因為同阿蕭拍咗好多鋪啦。咁啊，阿田係一個我好欣賞嘅演員嚟嘅，即係20幾年前我已經好留意住佢做戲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已經好欣賞呢個演員。係。咁啊，成班又開心咧，有莊哥啊，咁啊。唔係喎，你好似唔好開心喎，有張台喺度。唔係啊，有廣沛啊咁，所以套劇拍得好開心嘅。其實你咁認真去講，我真係信晒你嘅。我冇講少嘅喎。我梗係知啦。我真係好欣賞阿田㗎。20幾年前已經開始欣賞佢啦嘛。20幾年前嗰陣時佢係啊，嗰陣時細個又後生啦，又靚啦。你而家都後生又靚啦。咩意思咧？唔係就係係啦，唔好聽佢講啫。其實咧，我原本咧就拍完迷之後就打算要休息下嘅，咁但係咧就知道要開呢個男神，咁就原本就話就聽到有阿蕭同埋阿廉一齊，咁我就覺得咦，咁要開啦呢套戲，就唔關即係完全唔理套戲講咩，只要佢有佢兩個就得啦。因為我都係諗住去到現場嗰度咧，佢哋兩個鬥嘴，我有得笑下嘅啫。咁當然係不負我嘅所望，係我嘅目標係已經達成咗嘅。咁即係
日日開工見到佢兩個自己喺度講嘢，咁我已經覺得好好笑咯。係啊，係啊。你可唔要講啲關於個劇嘅嘢㗎？講少少啦，講少少啦。好。我拍咗啲咩啊？其實唔記得咗，見到佢哋兩個小姐嚟嘅，開心一齊嘛？我係鳳鳴，係啦，我頭先嗰啲戲嚟嘅啫，戲嚟係睇得出，係睇得出咯。係啊，咁我要再進步啲。係，我就係一個咧鳳鳴居嘅太子女嚟嘅。咁佢哋3個古裝人咧，阿蕭啦、阿廉啦、港佩啦，咁嚟咗香港之後咧，就去咗我嗰個鳳鳴居嗰度就做嘢。咁而咧中間產生咗一連串嘅笑話。而亦都有一啲微妙嘅感情發生，咁究竟最後係點咧？就大家要拭目以待啦。係，好。而阿豬豬就係我個妹。嗱，咁啊，不如同阿君馨同埋廣佩傾下，你哋兩位介紹下你哋嘅角色先。我喺明朝嗰度咧，今次套劇我就做2個角色啦，一個就係明朝嘅失散嘅太子妃啦，跟住一個就係一個現代串嘴嘅小明星啦。咁坤哥就係做。我嘅小鮮肉嘅男朋友仔咁樣咩啊？都係做翻兵啦咁樣咯。觀音兵。即係難得攬到君馨一下咁咯，可以就係咁啦，完。就係攬啫咩？係啊。OK， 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套劇最難做嘅就係因為大家都估緊，一路睇嘅時候估我係咪太子妃，咁我又做緊明星，又要做到有少少有太子妃嘅味道，但係又唔可以做太多。咁大家繼續估啦，係。其實都幾辛苦㗎，知道呢部戲咧，你嘅感情線係同阿廉嘅。我想知你點樣投入感情嘅咧？嗰個就係其實好難做，嗰個就係我嘅初戀啦。個做㗎啦，對住個阿爸咁樣。個做，唔使交流，零交流。係OK 嘅，因為阿君馨又專業啦。咁我更加啦，係，所以其實就唔係一件難事嚟嘅。其實唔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時間咁緊迫咧，個波一拋翻俾阿廉咧，真係好麻煩。係啊，我哋而家講得係廣佩先，廣佩講完㗎啦嘛。好，我哋下一個。講三弟。呢套戲裏邊我就飾演一個太監啦，就叫李進忠。咁就好開心可以同到2位大哥合作啦。因為咧拍呢套戲咧要忍笑咧係需要好高嘅演技嘅，咁我希望我做到啦。咁而我哋好似呢套劇咧就去咗好遠嘅地方拍嘅。呢個我哋去咗佛山度拍嘅嗰個外景。特登為咗即係重現呢個都幾遠嘅佛山，行上去都好遠㗎嚇。你不廣佩都係唔好講嘢啦。你話好似我哋真，你見到係啦，你哋兩個真係好乞人憎嘅，啲呢啲算啦，唔好係啦。好啦，咁豬哥同埋豬豬講。哇！你哋真係好多嘢講啊！其實咧，我講翻呢套劇啦。咁你睇下我穿梭時，我哋叫咩名啊？超時空男神。即係其實咧，我哋穿。我呢度有支咪嘅，點解你？點解又有翻咪嘅？曹永廉。其實咧，我哋有古裝變翻我哋時裝，即係我而家第2套劇啦。時裝咧其實都係有好多摩擦嘅術，係咪叫摩擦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唔知，根本都唔知你想講乜。火花，係啊。好，咁啊，坤哥咧，坤哥。點啊？得㗎啦，俾啲時間阿廉講得㗎啦。冇，我講完㗎啦，我講。其實係咪真係想我快佢先係咪鬆動先？其實鬆動我有排講。其實本來鬆動嘅，但係對於你咧就冇時間啦。我哋影相先啦，咁就即刻。唔係睇到佢哋咧係好開心㗎，我都知咧，即係面對住阿廉啊、蕭正楠嗰啲咁樣，其實你過到初一都過唔到15嘅。講到咁，係啊，咁但係我會覺得睇佢哋而家咁樣嘅合作方式咧，你已經期待啦，因為呢套係喜劇嚟㗎嘛。冇錯啊，佢哋已經開心，已經氾濫到連我都感覺到啊。係啦，即係做翻自己嘅啫，我覺得佢哋係。我相信觀眾都一定會好期待嘅。好啊，咁我哋不如跟住又講下嚟緊呢一部劇啊。哇，嚟緊呢一部劇咧真係犀利啦！咁就係 TVB 咧第一部嘅4K 製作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嘅演員陣容咧相當之強勁啊！咁總言之咧，絕對係大家要密切留意嘅。